每個城市都有自己嘅故事。今次同大家講嘅係獅子山下香港人齊心創造出嚟嘅傳奇。但最精彩嘅唔係佢嘅情節，而係當中嗰份奮鬥互助嘅精神。你哋係觀眾，亦都係演員。呢套戲係屬於大家，屬於每一個香港人。馬路不平，變得不明，自來水不清啊！仆你個街啊！咦，上開婆，乜你咁早啊洗頭啊？嘈之巴閉，哇！你整翻埋我水喉，死啦！射翻落嚟啦，點算啊？唔使嘅，我哋冇嘅，停啲！你個死妹掟啊！叫你落嚟掟水，你係同呢兩個打靶喺度玩，唔關我事㗎。仲加埋個死肥婆整爆我水仔，今日我就劏雞嚇馬騮，鎖匙喺度，要洗水咪交租咯。我哋呢啲嘢幫人洗衫嘅，唔係傾黑米。點知咧就大事就化小。子，你食屎啦！講到要打尿震咁。各位。大家話晒同福共處係街坊街。你嘅死人，邊個同你班死窮鬼做街坊啊？就嚟粥水都冇得食啦，爭少少租咋嘛？咪通融下咯。睇下你個打位啊！揸掂粥水都咁沙塵，你班卡拉蘇啊，爭我租爭得咁巴閉。不咁，我今日心情好，阿 Sir 請食飯，佢又睇中我哋小桃紅。如果傾得成呢單親事啦噃。嗰個阿 Sir 咪警察局局長？嗰個正一豉油盡質鹹鹹濕濕。生仔冇屎忽嘅，連養女你都賣。豬豬狗狗啊，唔係攞嚟養，攞嚟賣，唔係攞嚟賣，攞嚟食噶啦。如果佢唔係我養女，我一早啊我點啊？早就賣咗啦。行開啦！而家俾3條路你揀，一係交租，二係賣完小桃紅再交租，三係你哋班冚家全部出嚟走，不過都照交租喎，算人自盡啦嚇！冰冰，請。一就交租，二咧啲搬咗都要交租，三咧死咗攞啲白金嚟交租，冚家令。點啊聲？呢個電話影嘅相唔係好靚咩？唔錯。我影到個女好似紅村咁啊！唔錯。有冇其他功能？大把。嚟啊！嗱，靚仔，係個新產品俾你嘅防水電話，直接防水嚟㗎，仲會潛水、防沙。有時唔中見到佢走曬啊！撳電話，就算喺深水裏邊啊，一樣收到電話啊！係喎。睇下嗱，如果你大財賓，你係睇下人，平時我哋買6800，今日你係6788。你睇下，對面玩緊水槍射呢無喎。喂，俾大風It's not my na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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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係賣防水電話㗎。買電話送水槍，任你射唔使槍啊！各位街坊嚇，嚟到香港射咗先講。係咪想試下？買電話即刻有得射。使唔近啊嘛？又要射得好，又要睇得到。咁鬼出拎好，好似我哋都有，叫佢出嚟。係咯。好啦。快啲出去邊個仔？金魚街咯。係啦。呸！你個四隻包，邊啲嚟睇啊？各位。
我哋都有新城學生會。以前係，而家都係。哇！耶！我係雪糕，我係牙膏，我係人造奶，我哋都係奶房防水電話卡。掟佢。我走，講啲員工守則嘅啫。大聲朗誦，第一條。唔可以同對面普通人有親戚關係，唔可以做朋友，唔可以約家人旅者，唔可以試同一區，唔可以同對方講嘢，唔可以有眼神接觸，唔可以對面普通人有同生手嘅。明唔明？係。翻去做嘢。翻去開工。係。我哋呢班打工仔，通街走的直頭係壞腸胃，搵嗰些少到月底，點夠使？搵個鬼！確係認真濕滯。最弊多是肉變發威，變過雞，一比喺樹係唔係亂嚟廢？噏身加身塊面打氣樂睇，扭下計你就認真開胃。半斤八兩做到隻積咁嘅樣，半斤八兩濕水炮仗點會響？半斤八兩夠姜揸槍走去搶，出咗半斤力想話攞返足八兩，家陣我搵食邊有半斤八兩咁理想？係有咩幫到你？係我想問你借1蚊打電話。你冇電話咩？唔係，我有電話，不過冇電。我冇電啊！用我呢部啊！我唔係要電話，我要1蚊。我而家冇電啊嘛，我幫你換咪得啦。咁我點俾翻嚿電你啊？我頭先咧入咗個電話同埋地址落去嘅。係咧，你叫咩名啊？我叫吉澤明道，多多指教。你咧？我叫吉野太郎。吉野茶。係。你好中意 MJ 㗎？唔係。頭先我叫你同成班去跳 moonwalk 喎。我唔係，我踩屎啊！踩屎？係啊，頭先行下街覺得踩到啲嘢，咁咪睇下睇咯。點知原來發覺係踩屎喎！我捉甩佢啦，追完之後，咁咪睇一睇咯。唉，點知我追唔追？揩完左腳揩右腳，咁咪揈甩佢咯，就係咁啦。咁你揈甩咗未啊？揈甩咗啦，有心。唔該晒你啊，走先啦，拜拜。食車啦！老豆，翻嚟啦！哎呀，點唔打電話俾我啊？我經常接你啊嘛。係啦，大個女啊！哎呀，做咩？哇！真係大個女喎，妹。少見多怪啊！哇！我啊真係好少見啊！我諗我咧要攞翻房研習一下喂。同媽上次後食低。你插啊！哎呀哇！你啊，俾人激一激就爆暗瘡。哎呀，你唔講你唔記得，留咗啲嘢先。哎呀，蒸開針先。今日高中假期加多針。阿媽媽食飯。開飯啦！睇咩餸先？哇！又係啲餸啊，俾啲人食㗎。你個仔翻嚟食飯啊？咩你個仔我個仔啫？而家個仔你唔係啊？買翻嚟。咁晏嘅食飯啊？唔啦，買披薩餐我食。嚇？喂，我呢度酒店咧，上到好啊，顧客至上㗎嘛。你錢咪當你顧客咯。你咪俾咯，碌卡得笨。卡數咪我走。買披薩都一齊食嘅啫，過嚟同你爸傾下，睇下點樣。你搞旺間鋪嘅。靠佢諗就死啊！成世呢個鋪位冇見錢。我翻去服食。
留湯俾我啦。老公啊，我真係唔明你嘅，點解你次次食飯都要咁嘅咧？我就唔明咯，屋企食飯點解有薯條啊、香腸啊、午餐肉啊、快餐店啊，做乜就會做成咁啊？出街食。賣小龍再加租，你哋嘅行燈全部都你走，啲錢啊，啲錢啊！唔使嘅，唔使嘅，我保護你。誒，大家好，大家好，老婆仔，哇，老婆仔，等我睇你嘅靚樣先，哇 ，Super，I love you。行開，行開，行開！全部人排好隊，個個都要埋嚟吉他。呢度坐多亂抌嘢，已經成為疫區啦。呢個三寸仔我認得佢頭髮啦，仲有呢個衰仔啊，窮鬼，係人搞搞到你。上次美醫生，真係幫你啦！哇！吉他，唔好掛人都唔可以離開疫區，全部吉他。兩位衛生局專員啊嘛，係咪啊？有水過水，見水散水，有水潑水，冇水潑消毒入水。5號，少少意思。誒，哇，好毒啊，好毒啊，消毒啊，消毒。好，let's go。衰女婿，禮金仲未收，俾埋包嘢佢，揸住。哇，毒品咁大包嘅，防毒拉得，唔會啩？一世你唔使知出嚟。冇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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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啊。唔使教啦！你之餘啊，今次幫埋我哋添啊，拉咗包租婆，唔使教佢。一條橋咧真係使得嘅。話時話，佢哋兩個咧，喺呢度啊！多謝你哋啊！我都話你哋實保護到我㗎啦。係咧，點報答你哋好咧？交俾我，交俾我。交俾我啊！交俾你成日上嚟都唔理人哋嘅，一入嚟就飆入去廁所度啦！你做咩鬼嘢啫喺嗰度？我湯都煲好啦。誒，煲啦，喂，整嚟啊！邊有人喺廁所飲嘅啫？好香喎，咩湯嚟啊？花生味豆煲雞腳啊！咦，正喎！喂，你整一碗啦，以形補形啊嘛。咦，好衰啊！成日笑人哋。誒，唔好咁笑啊！唔該晒。喂，小紅啊，啊？你好似有啲心事咁啊。堅哥啊，其實咧，我本來見你咁開心，我唔想講嘅。誒，唔該，講。嗱，我講噶啦嚇，我就嚟唔喺度啦。咩？咩事啊你？啊？又唔係嗰啲啊，我就係翻鄉下，我喺鄉下揾到份工啊。你鄉下？你鄉下咩工啊？我做校長啊。咁做呢行都有校嘅咩？我啊個個月咧供錢翻去鄉下嗰度啊，我去起一間叫希望小學啊嘛，而家呢間小學差唔多完成，咁我咪校長啦。咁有理想啊？即係人不可以幻想啊！其實咧，我真係冇咩想，我只係希望佢哋讀好啲數學嘅啫，唔好好似我咁啊嘛。我成日唔知點解俾人走數。你咧得閒上嚟探我嚇？喂，咁想探你啊？咁尷尬，點解啫？我係佢啲客嚟喎。你係我學校嘅校董嚟啊嘛，你知唔知啊？我有2間課室，1個運動場，全部都係靠你啊！真係我都咁有貢獻。我記得我啱啱出嚟賣電話，我師傅同我講，佢話一將功成萬不枯。為咗早啲懟冧對面家鋪，我哋又要出新招，新鋪魔術，愛好就係電話推拿。今朝到而家咧，我不厭其煩咁樣又講解又示範，做咗2次俾大家睇，大家明唔明？相當明白。祝大家一路順風，開鋪做嘢，30蚊個月，免費 IBD 嘅。太太，有冇興趣睇我哋個新手機咧？買手機啫嘛，使唔使喺度買啊？係我都翻深圳華強北路買啦，嗰度乜機都有，雙卡雙待又有，3頻又有，加多1蚊咋，乜嘢牌子都任你貼。但係我哋有特別服務喎。咩特別服務啊？搞乜嘢啊嚇？哇！做咩啊？太太，唔使線，橫掂你都洗濕到腳，不如聽我推介埋呢款新嘅手機先啦。呢部電話高音甜、中音準、低音勁，有播歌王之稱嘅林峰。搞咩啊？坐椅，嚟咯，你得唔得㗎？
係張凳喐啊！小姐，趁住呢個空檔，想介紹部智能手機俾你，佢個名叫做鄧子峰。我先對啦，我哋將個電話推嚟咁下流招數，好似我哋有 plan C，知未啊？聽先係咩？攞嚟啊！呢個 plan C 啦，要你讀熟啲計劃書嘅死仔包。碌卡嚟俾 cash，多謝。碌卡嚟俾 cash。凳咧就幾舒服嘅，手機咯喎，都係深圳抵啲啦。開走！多謝晒。收買人命咩？一年做咩？一五位置啊！先生買電話啊，先生佢姓咧？姓林啊，咁啱啦。今日係林氏中親會本港開埠以嚟成立好多周年紀念日，姓林嘅買電話係有優惠嘅喎。咁好彩？係啊，請跟過嚟呢邊啦。請。林生呢邊咧？歡迎光臨。買電話啫喎。哦，我哋都係賣電話嘅，因為係林氏中親嘅關係咧，我哋今日特別多人招呼你㗎。呢邊啊，林生，坐下林生。有冇邊位 sales 招呼你㗎？冇我第一次，唔緊要，我要佢哋入嚟俾你揀啦。介紹下自己。你好，我係青衣嘅。你好，我係彩虹嘅。你好，我係大埔嘅。你好，我係荃灣嘅。你好，我係柴灣嘅。柴灣。多謝老細。林生，買下隻手先啦。我買手機啫喎。呢部就係剛才你睇嗰部。柴灣，你介紹一下。唔該。呢一部手機有最新嘅輕觸式螢幕，而且內置 WiFi 同 GPS。佢嘅影相功能仲有800萬像素嘅鏡頭添。唔知林生你有影相嘅習慣嗎？唔介意嘅，可以試下影我㗎。求下影靚。影全身仲靚啊！唔該，你可唔可以冇喐啊？800萬像素好正啊！一於就買呢一部手機啦，而家買手機仲有嘢送添。送咩啊？攬枕咯，你一路打電話，一路攬住個枕，零舍好 feel 㗎。買手機啫喎。我哋都係賣手機嘅啫，多謝你3888啦。唔知林生你俾卡定俾現金咩？現金。多謝晒林生，我嘅員工編號係167，下次幫襯記得揾翻我咯噃，我嚟幫你開單先。買手機啫喎。阿童木，冇新貨到啫，最新一期到咗啦。哇！再按個腳先嚟，按腳。坐。嚟睇書嘅啫喎，無啦啦做乜按腳啊？你話齋睇書用對眼睇啊嘛，你有冇得閒咯？最啱咪做個腳底按摩㗎啦。哇，嚟賣書啊賣書啊，你學咩人腳底按摩啫？咪多得你啲咁嘅茂利啦，個個嚟打書釘齋睇唔買，我業務唔多元化啲，邊個同我交租啊？其實咧，我有啲好嘢介紹俾你嘅，正宗日本人氣偶像。攞呢打。唔同按腳呢樣嘢咧，其實我唔係好好嘅。不如做一層好嘢咧，總之20年用按摩都好啦。中醫淋巴推拿咧，伸條嚟睇下。係啊，直情要做body massage。單按腳。單腳做唔做？實啦。多謝晒，我要準備下。睇手機嚟。姐，你隻手機有冇嚟電顯示嘅？佢哋揾啱地方啦！來電顯示咧，10幾年前已經有啦。呢個部戶電話咧都有來電顯示嘅。呢部咧就最新款嘅 model 手機。呢個外號咧就係太空廁所防臭金屬，仲有超立體凹凸影像。聽我講啊，我說的來電顯示讓這個手機啊及時顯示出什麼時候颳風，什麼時候下雨，什麼時候打雷。呢部咪有啊？呢部電話打上去天文台天氣報告就一目了然㗎啦。再講翻呢部手機先，呢部有 MP3 啦嘅。老闆。哇！你部機咁閃咁響嘅咩事啊？他在告訴我馬上就要下雨了。哦，說普通話的。對啊。哎，就是啊，我也知道啊，快要下雨啦。你怎麼知道呢？看天氣報告嘛。哎，所以我呢，出來送接人家。秋田館。順便呢，幫紙紙店啊打廣告。
哦，这个送你。哦，好，谢谢。有空呢，来我店多多帮衬啊！再见。哎，等会儿，嘴里有含东西吗？没有啊，说普通话就是这样啦。是吗？是。香港欢迎你啊！再见再见。有点意思。老板。老板，东京那边有好消息回来，昨天已经成功收购了东京的手机帝王银座。角门收购的版图现在只剩下一个地方，就是旺角的西洋菜街。快刀斩乱麻，抓緊收購。有四仔啊，冇夾仔啊，係啊，大個仔睇咗一實會變醒目仔啊，我仔睇咗四仔啊。又加租，加幾多啊？加3倍。咁幾時加啊？即時生效，遲交都要起低，係啦。呢單嘢即係大棒出嚟查查。咁就要開會啦。做乜變聲？搭個氣氛緊張下啫。大家好，我哋喺條街度聽咗10幾年啦，係咪？業主年年都加租嘅，而家金融海潮喎，仲話要加3倍，你唔好即係搶啦！反應給我哋血，我哋應該企出嚟反對第二加租。哇！喺大真，肯定加租啫，唔使自己幫爆個頭咁劇啊！紅油嚟㗎咋，我唔借貴你啊，點加租啫？我遲咗2日還錢啫嘛，佢已經揾人淋油啦。嘿，我雞佢冇淋間鋪咧，我點做生意咧？佢話一句好，而家兜頭淋我咯。誒，我間書店啊，邊可能啊交咁貴嘅租至得㗎？我由地鋪開始啊，一路升到上2樓，由2樓一路升到上8樓，就嚟升到上天棚啦！我就嚟要跳樓。我間漫畫鋪都唔捱得耐啦。唔係話，同學，你間鋪頭又捽腳又 Lolita 喎，好熱鬧㗎噃。我間鋪頭捱到，我人都捱唔到啦，成日 cosplay 喎。早排啊，興死亡筆記啊，我搽到塊面鬼五馬六喺度扮死神啊，搞到我皮膚敏感啊。最慘就係嗰個鋼之煉金術師啊，嗰隻盔甲咧噸幾重啊，我條腰點頂啊？我仲死啊！舊樣咁細間鋪，一個月交幾廿萬租，我要賣幾千對波鞋先僅夠交租。你諗下，我每個月要綁幾千對波鞋，紋幾千隻臭腳，搞到鼻都紋埋啊！我啊，要賣成幾萬串魚蛋啊，先至可以夠交租啊！即係話，我意思成30幾萬粒魚蛋，30幾萬粒啊！你係想像下？你哋有幾慘啊？最慘係我哋啲賣四仔啊！最早開檔係我啊，最遲收檔嗰個又係我，落街派卡點嘅我又係我，搬貨入貨嗰個都係我啊！睇鋪收錢又係我嚇，連做埋宣傳推廣個都係我。海關咧一嚟拉嗰個第一個嚟拉，你話係咪我最慘啊？講你慘咩慘啊？你嗰個最平租啊慘係嘛？一日最衰都係呢啲啊！一啲都唔尊重知識產權嘅，家下個個啊，淨係識單撈四仔啊，都唔使做啊！我哋。哎呀，而家講緊粉加租啊，係坐低㗎。嗌口都講啦，飲杯嘢啊，我請。哇！咩香西？凍檸漿啊！咩漿啊？凍檸豆漿。凍檸豆漿唔係屙咩？你飲過有咩嘢唔係唔屙嘅？依家乜都加檸㗎啦。遲啲我啲24檸啊，龜苓檸、雞骨檸，總之乜檸都有。做生意都要與時並進嘅。得啦，我明。即係好似米蘭集咁樣啊！你攞啲舊袋加幾個水換啲新袋，幾抵啊！可唔可以照翻轉啊？有努力啊！啲舊碟換新碟，搭埋我哋鼎泰豐啲優惠券。咧，金魚佬你舊魚換新魚，只要唔死，搭埋我哋啲鼎泰豐優惠券咪掂晒啦，係嘛？啲鞋捽完又臭又爛，點賣啊？洗過咪可以賣啦。舊鞋俾晒石堅啦，佢成日都着我啲舊鞋。哇，係我同你功夫啫。喂，講大把福你喎，大把福你啊！大把福你淨係送你鼎泰豐嘅贈券。喂，而家咁互助係咪講互助先？你互助淨係助你啊！助你咩？你而家嘢唔掂啊！拉低晒你 curve 啊！賣嗰啲嘢。拉低晒 curve 你會考啊？咩？你考個會考咩？小學未畢業，你講 try your best 點啊？try your best，try your best 啊！我 try 個咩事啊 ？try your best 啊！你試下真係大聲個咩事啊？唔給你，有冇姜啊？嚇？又唔識英文，又喐手喐腳，冇文化，蠢晒！請問邊位係陳百祥先生？我係啊，你邊位啊？因為你已經3個月冇交租，法庭已經批出手令，我哋而家要封你鋪，唔該你即刻同所有人離開。喂，阿叻哥啊，你頭先講到咁巴閉，幾個月冇交租？你知啊，我間鋪賺幾多錢，佢又加我幾多租。我慘佢同佢打工，我扒機貨咪欠幾個月租咯。我呢錢去投資好過啦。我又唔係冇錢，隨時交翻租，你今日封我鋪啊？你係咪有個朋友叫彭健新？係啊，我同佢由細打兵打到大，我教佢離家出走，改變佢一生嘅。我哋已經 check 過銀行，你同佢夾份買嗰幾千萬 QU later 已經輸突，就算你賣晒所有嘅物業，仲要倒爭銀行6000幾萬，佢已經帶埋屋企仔走咗路先。我勸你都係破產。飲個
幾年茶，而家話唔做啊，以後都唔知去邊度飲。冇生意都執笠啊！真係冇天理啊！誒，等等，攞翻啲嘢啫，對唔住陳生，裏面嘅已經唔再屬於你，唔係值錢嘢，感情嘢啫。睇唔到。唔該，手工。一個面帶紫氣，腳踏七星，左手大佛珠，右手揸火機，可謂帝王命格，佛都有火。佢條命生得咁行，但係都做唔住間茶餐廳。咁我哋點搞咧？你睇中唔中意呢款啊？呢款我哋今日先發。嗱，你而家揸嘅呢一款咧，就我哋全店最好賣嘅。喂，咩？慢啲啦。費事你咁緊張咧。咦？呢間鋪嚟㗎？哦，我同啲朋友夾份開嘅。啊，介紹俾你先。Certified。佢哋旺角齊記喎，做緊手術，冇騷擾佢哋。Mon sticker 抹汗，我抹汗，得，搞掂。係寬啲機殼，Locky Nano 系統 ，LG Keeper， 仲有 Sony Ericsson 嘅鏡頭，得啦。Lucky 交貨，收到，犀利嘅。犀利啊！誒，呢位係我朋友吉澤。阿玉啊，我叫。哦，吉澤玉，可以。我真係大開眼界啊！你兩個不愧為砌機王啊嚇！喂，阿玉，神婆！哇，咁多年冇見，一樣嘅 keep 到喎，唔識高啊！哎呀，你估似你咁咩？以前啊，好濃啊咁咩？因為靚過吉澤明步，experience 過吉澤明步咧。第一次見佢啊，一望就睇屎，眼睛口，咁好難搞喎！啲女性觀眾對呢嗰啲屎尿屁啊係比較抗拒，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其實要度呢條絕世好橋，要佢好自然、不經不覺咁拖你隻手。有咩橋？有咩橋？行埋去，同佢講，可唔可以拖你隻手？哇！去啦！唔好意思啊，有啲嘢請求。喂，你兩個做咩咁 friend 啊？你老豆石堅同你老豆蝦公世仇嚟噶嘛？你哋兩個做乜咁 friend 啊？你兩個做乜咁 friend 啊？你哋老豆石堅同蝦公世仇嚟喎！佢哋應該唔會追你嘅。呢度邊度嚟㗎？呢度 OK 啊 ？OK 啊！啊，咁多年冇見咧，即係我唔認得你啊！你以前啊一個米嘅啫嘛。10幾年前梗係咁米啦，好似你哥咁咩，10幾年都冇高過。咁啊係。啊，不過真係好奇怪嗬！你老豆同我老豆啊，明明係世仇嚟㗎嘛，啊，但好似好熟咁嘅喎。咁唔熟點做咁多年熟㗎？朋友世仇，有時真係先知差㗎啫。啊，不過你估咧，會唔會突然間有一瞓醒覺，佢哋變翻好朋友啊嗱？咁不如你估下，俾佢哋知道我哋喺度傾密偈，第二朝瞓醒會唔會韞住我哋好過啦？黐線！你成日諗埋啲無厘頭嘅嘢啊！講知你間鋪頭古靈精怪啦。不過都 OK，記得㗎。未 OK 㗎，我想象中爭幾廿皮。等陣過嚟，俾啲嘢睇。嗱，呢條就我哋 Dream 街啦。將來重建之後咧，旺角就會成為最繁榮、最先進嘅購物天堂，直頭勁過東京，向世界出發啦！原來你蒼井空 fans 嚟㗎？喂，識貨喎！蒼井空你都識啊？咁識，我喺日本拍 AV 㗎嘛。你拍 AV 邊部啊？幾把部啦？幾把部？副導演啫。因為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日本嘅 AV 文化可以咁有影響力？所以嗰時咧，我一畢業咧就即刻入行，貼身去研究。原本諗住玩下㗎咋，點知後尾發覺佢哋咧真係好有專業嘅精神，非常值得我哋學習。
我有理想㗎，我嘅理想咧就係希望香港本土可以拍一部福音 AV。福音 AV 點福音法？我就希望睇過我 AV 嘅人就唔再睇 AV，到時咧我就自編自導，不過剪就未必咯。不過即係 AV 同福音即係好難一齊聯想嘅。嗱，我而家身處呢一度咧，就係腐蝕性物體跌落嚟嘅位置啦。咁好彩喺呢一度啦，而且發生事嘅時候咧係深夜時分，冇咩人經過嘅。如果唔係就不堪設想啦。羅議員啊，你對今次呢一個鏹水事件有咩睇法呢？我一早就話要裝天眼㗎啦，可惜民政司署推俾電機處，電機處推俾私隱處。如果唔係有人報警，根本冇人知呢件事。會委員個噃，梗係擔心啦。呢次好彩冇掟中人啫，下次難講咯。我真係有嘢投訴啊！珍珠奶茶冇珍珠，咖喱魚蛋冇咖喱味，乸渣麵啊都唔夠乸渣，你話點食啊？我哋警方一定會全力緝控，我哋一定會做好呢份工。阿堅哥，老闆，我做咩啊？冇嘢係嘛？幾日上人仲玩咁固，有咩權咁做啊？我冇權，我係親手將你由一條蟲變成一個人啊！而家將你變翻條蟲，有咩唔得啊？你哋兩個好咯喎，尋晚都嘈到上電視㗎啦，仲嘈乜鬼啊？喂，全因為你啊！你成日想話見到個仔兩眼啊嘛！嗱，而家成個人掉咗喺度啦，睇到你見為止，OK？呢個係你個仔啊，唔係你嗰個吉針公仔啊！你中意同石堅鬥嘅，我理唔到你，但我唔該你啊，你唔好攞個仔嚟鬥啦。你中意唔知咧，我就唔俾佢同嗰條友啲人來往，望下都唔得，人多。都咁多年啦，你仲要鬥到幾時啫？仔啊，啲干擾器搞掂未啊？我夠膽講，呢度絕對唔會收到任何信號。上網啦，一上網就會自行爆炸。咁呢啲咪炸晒啦，死仔！係網絡供應商嗰邊會爆炸。阿女啊，我係變咗幾部電視機，你台都唔使轉噶啦，仲有3部電腦。你睇嗰啲日本雜誌，落飛機咧就會送嚟俾你噶啦。每日3餐，你阿哥會親自送嚟俾你。每餐咧就中西美日俄任你選擇。禮拜日仲有巴勒斯坦菜添。如果你要買嘢咧，大聲叫，你阿哥咧3分鐘就會送到啦。總之你就唔使旨意再見個後家僆仔嚇。老豆，做咩？不如你都係揾住我爸啦。老公，你大方啲啦！哇，住商出街呢啲我最大方㗎啦，係嗰條友少你啫嘛，你知唔知啊？嗰條友咁多年嚟啦，都諗住拆晒我哋啦，不過冇辦法啦，因為我哋情比金堅嘛。好啦，而家諗條屎橋，諗住揾個女嚟勾引我哋個仔啊！仲有啊，你成日落鋪頭咧，佢喺對面眼金公望住你，揾你眼力強姦你啊！你估我唔知啊？所以你又見到佢啊，掉頭好走啦，嗰條喪心病狂有乜都做得出㗎。你真係黐線㗎喎！我唔煮飯啊！哇，我講真話喎，一兩次講晒都係黐線。喂，夏師奶，今日唔煮飯啊？多事啊你，雲吞麵加色酒餐多條菜。哦，喂，2個至真。邊有咁識食啊？喂，係嚇遇到以前嘅舊菜，切有乜大不了啫？嚇面對面有乜所謂啫？嚇尷尬啫，你咪當詐唔識啦。唉，靚女啊，即係嗰杯茶我嘅噃，唔該唔該，唔該曬，唔該，得啦，咁你咪伸隻腳落台底，撩到乜嘢咪乜嘢咯，係啦嚇，咁都唔識，唉，你咩人嚟㗎？嚟，我嚟現場教你啦，唉，女人真係冇煩，唉。堅哥，咁啱嘅。先面啊？哦，你兩個好日都唔坐埋一齊，一坐埋咧就一個頭髮蓬鬆生意失敗，一個就面青青好似幾日冇飯開咁，幾襯喎！師奶，你俾人打你啊！哇！喂，有啲熱眼，我睇唔食啦，走先。發得好啊，小龍，好啊，小龍啊！咦，堅哥點解會上嚟嘅？有喺度啊！喂喂，嚇？做咩失勢啊？哎呀，我真係上車㗎啦！其實你上嚟真係啱啊！咁咧，我可以親身同你講聲拜拜啊！我成日好掛住呢湯啊，小龍。事到如今咧，我唔講俾你聽都唔得㗎啦。其實咁多年嚟，嗰啲湯都唔係好煲。你買㗎？係啊，下次奶煲。小龍，
我講個實情過你聽啦。嗱，當日咧，阿哈師奶就發現咗你上嚟我呢度。嗱，我冇得唔同佢講噶嘛。咁跟住我咪話：哎呀，呢個人咧好鬼怪㗎，佢上嚟咧淨係揾我傾偈啊，唔搞嘢。有陣時仲要咧攞埋個飯盒上嚟咧，話可以傾耐啲啊咁樣。佢一聽到我咁講之後咧，第日就煲湯上嚟啊。佢話係你最中意飲㗎，仲千叮萬囑啊，叫我唔好話俾你聽係佢煲㗎。我見你飲啲湯之後，又真係好似多咗上嚟咁喎。嗱，咁佢又中意煲，你又中意飲，咁我咪唔講俾你聽。大哥，我去廁所。小桃，點解？咁多年嚟，我愛你，你唔都唔知嘅咩？我知，我都知，但我除咗愛佢之外，我仲可以照顧佢一生一世。咩照顧佢一生一世啊？我俾到佢一世幸福噃。你兩個都救過我，兩個都好好。我哋幫你揀。我哋一世人兩兄弟，乜都可以讓，唯獨係小桃紅唔可以讓。老規矩。就呢度。喐手啊！喂，你唔好打交啊！我哋唔係打交，我哋屙尿鬥冤。鬥來。鬥王。三盤女性定輸贏。菜，你點可以用咁核突嘅方法決定我嘅終生大事㗎？收工。咁啊，交俾個天決定啦。擇公自定輸贏，公係我贏，字係你贏。仆街仔啊！做假銀。我想都有。知啊！唉，既然個天都幫你決定咗，我會好好咁照顧小桃紅㗎啦。堅哥，你好嘢。我幾好嘢嘅。我記你一世嘅。我都會錫佢一世嘅。拜拜。堅哥啊，係咪照舊拖多次過你睇下？嗱，最後一次㗎啦嚇。你以後唔使再煩佢啦。小紅啊，咁多年嚟辛苦晒你啊！堅哥啊，嗱，呢本咧係我學校頒俾你嘅做校董嘅委任狀嚟㗎。多謝，你保重啦。你班衰仔咁樣對阿婆都得嘅，有冇人性啊你哋？阿婆，你冇事啊嘛？交保護費未啊？冇啊。咩啊？你未交，叫我班兄弟點樣保護你啊？做嘢。冇陰功啦！我咁辛苦先踩死佢，冇踩死佢啊！你做乜嘢啊？點解喺度講嘢啊？我叫你停手啊！原來你叫我係嘛？嗌人嗌個名啊嘛，我叫 Laughing 哥啊 ，G.O.R 哥哥啊。再篤咯，再篤咪再篤咯。你試下。啊！嚼佢。又多個炸兩。我要10個。10個？我得8個啫喎，照俾你。谷咩功啫？打啦！
過係一個中國人。邊個係你師？葉問？唔係，係甄子丹。九唔搭八，走。走啊！唔係叫你行啊！點啊你？我冇嘢，我喺度扮死等機會啫嘛，咁多樹做咩啫你？短人，係你自己嗌救命，我先出手㗎。我叫救命你又救啊？咁冇主見嘅你，我叫你死你唔可以死。你個短人啊！阿婆，我幫你抽翻啲紙皮啊！唔使，我有天眼。嗱，三婆，270號有紙皮嚇。收到，即到。做乜抽睇嗰啲嘢啊？唔係，我想睇下佢講咩旺角咩爹大小啊！真係，哇！都咁嘅人，你嘅收埋咁多呢啲相，我真係睇到唔出嚟個哥真係。唔使扮晒嘢啦，旺角 Paradise 嘛，呢個咯。鬼門馬六咩嚟嘅？唔係啊，嗰個計劃真係唔錯㗎。咩唔錯啫？佢叫人哋嚟旺角上天堂喎，大家利是啦，邊度呢？咁咪咁多人都花海行行嘅。地鐵口嗰邊有人開新鋪啊嘛，好似賣電話㗎。賣電話？抽多啲嘢。今日能夠開到呢間鋪，我要多謝一個人，佢就係我爸爸 ，My father。My son, I'm so proud of you. So proud. 短人，我好心救咗你，你做乜抄我嗰間鋪啊？嚇！咩抄啫？大家都係賣電話啫嘛，你冇理由話無間道風雲係抄無間道㗎。錯，我呢度重拍係要俾版權費嘅。你哋兩個啊，有冇搞錯啊？我講對你哋咁好啊，你竟然出賣佢！你老豆又唔支持你大佬，咁我哋無非都係想幫佢實現佢 idea 啫。阿太郎佢確實係有啲創意嘅。係啊。咁但係，喂，中國4大發明，咪又係靠西人發揚光大。冇錯。如今我哋投靠咗呢位西人，確實係無可厚非喎。對唔對啊，西人？講得好啊！因為我都想呢個計劃實現，所以咧就將呢個設計交咗俾堅仔。以佢咁嘅眼光咧，一定係識欣賞嘅，唔似你。哇！呢條走啊！我哋有幫你吸佢啲金，有幫你加收我金，原來你真係冚收㗎你啊！係，我係琴，不過係良琴，所以我就琴琴聲嘅擇木而棲。講完未啊？嗱嗱聲清走晒無謂人啦！我攞住把鉸剪，剪彩定剪佢哋啫。請回。計數啦，你我哋燒咗一半。香港人就喜歡搞無聊，要其利益。阿姐，我知你喺攞地老豆嘅，咁梗係啦，咁多年都係有我講冇你講啊！我用喎，你嗰份天堂計劃咧，我真係會認真睇過嘅。你知唔知啊？你加埋呢個獅子圖咧，我撳入去啊，天旋地轉，鬼五馬六，嗰啲顏色咁鬼多，我點睇得明㗎？今次又唔同啦，今次人哋咧成間搭佢咗出嚟，咁咪一目了然咯。你係有啲鬼才嘅，哇！好心你啦，要讚個仔啊，就兜口兜面咁讚啦。邊有兩仔爺講嘢隔住道門教？咁幾冇人應門嘅，人人都係仔。又不講送飯啩，餐餐飯呢度10幾款餸，閒啲都要成粒鐘啦。你唔鎖門啊？喂，喺佢入邊啊！超姐超鬧啊！阿妹冇落街啊！你啊！冇，嗰邊。呢個街，阿你講，喂，你翻嚟至講啫，你封住咗道門啊嘛。點啊？我仆街你，為咗捉人唔要仆街啊！快啲揾佢啦，佢咁熱親啊！女啊，仔啊，點解我個樣突時咁嘅？好似印印咁喎。唔係喎，老豆，呢個真係印印嚟嘅。係小姐叫我大嘅。唔好意思啊，先生，可唔可以早啲少少時間去做多問卷啊？小姐，而家嚟睇下。俾1分鐘時間我。我唔得閒啊！你。請問你阿媽呢係女性定係男性嚟㗎？咁你咧？你，小姐，見你咁趕時間發晒矛，梗係趕住揾翻自己嘅男主角。
其實唔使揾，佢主角係你噃，只係你都用心觀察緊男主角，好明顯就係你面前嘅流浪靈魂，即係我啊！咁你細佬係男定女啊？你話？發運，先生，你仲未發現我哋之間有幾夾？我哋嘅爸爸媽媽都係男同女。呢個表演我同你就好似老豆老母咁配合。重點唔係劇本，重點係你嘅 body 啊！花你個碟啊！幫我幫盲人食死開啊！痛唔痛啊？我叫咗你唔好走噶啦，你搞到咁大件事啦。唔好嬲爹哋啦，爹哋都心為你好啫。笑啦，細個嗰陣時都笑嘅。唉，你哋真係咁中意見個冚家僆仔，我揾佢嚟見你好啦。兩位，醫生喺房入邊等緊你哋。唞下啦嚇。你咁奸，仲咁嚟打你個女，信咗報警啊！告你擺低咪成年少女啦！老豆，阿妹成咗年好耐嘞噃。關係成年少女啦！你快啲去試試範圍出嚟，如果唔係咧，我放搞埋你。你跟住做咩？聽下阿妹點啊嘛？唔加僆仔喺度啊嘛，攞住波俾佢咪搞阿妹啊！醫生冇嘢啊？冇嘢啊！我女冇嘢啊嘛？冇嘢，我檢查過嘅視網膜一切正常。咁點解成日話睇唔到嘢得㗎？呢啲叫做創傷後遺症，只要佢情緒平復，視力就會恢復正常。不如咁啊，介紹一個心理醫生俾你睇睇，好冇？都係冇啦。我哋屋企人有啲咩可以做㗎？支持、鼓勵、支持、鼓勵。唔該晒醫生啊，唔該晒。冇嘢啊嘛，醫生你。係咩？哇！阿妹好似聽佢講多過聽我哋講喎，睇定啲先咯。唔使驚啊，醫生話你冇事㗎，拆咗紗布睇到嘢㗎啦。咁如果拆咗都睇唔到咧？如果睇唔到嘢，我以後乜都冇㗎啦。你有我啊嘛，我明。決心要做導演嘅你，如果盲咗隻眼，好似咩希望都冇晒。但由今日開始，我做你對眼，你 casting。我幫你睇女，你拍嘢，我幫你睇 mon，你掉垃圾，我幫你睇水，你食嘢，我幫你抹嘴。第陣時我個仔出世，我幫你睇住佢大，睇住佢食着鞋，永遠都會拖住你，死都唔會放手。有着我，便有着你。睇到嘢啦！見到你啊！我見到你啦！穿過喜和悲，跨過生和死，有着我便有着你，千個萬個世紀，絕未離棄。愛是永恆，當所愛是你。老豆啊，你唔好再扮學友啦，都唔似。邊個話我唔似？成條街都人話我唱似張學友㗎啦，播點樣？因為你真係播碟啊嘛，真正嘅學友係咁嘅。有着我便有着你，天老地老也好，絕未離棄。愛是永恆，當所愛是你。真係幾似喎！係好過，如果你有機會見到佢，不妨同佢講聲。仔啊，喂，仔，
又加租又強水，已經夠苦噶啦，最食啲咁苦嘅嘢啊！誒，我啲龜苓膏唔苦㗎。得啦，老細，苦啊唔苦啊唔苦，死住苦啦！想加呢個強水強徒啊，次次拋強水落街啊，每次一支大過一支咁點搞啊？咁大樽強水抬上天台，你估唔攰嘅咩？邊個咁大仇口啊嗱？你覺佢係邊個啊？俾我抄到咁大件事由佢啊！哦，大型我啱啊！嗱，招腳夾夾手指剪脷根，你哋諗到設計到嘅咧，我做得到啊！道具我出啊！華叔，你啲意見啊嘛，到時行刑咧，你都有份玩㗎。罰企啦！罰企好啊！一於將條友咧綁上朗豪坊嘅頂樓嗰啲避雷針上邊，罰佢一路企到行雷為止。啊！你讀得書多真係唔同喎，殘忍好多喎。就不如放過佢咯。華叔放過去都講得出嘅，咁你做嘅咩？唔係啊，仲邊埋行添？冇啊！你腳震得好犀利喎，震到過嚟我呢度嘅嚇。成日有人偷我啲底褲啊，唔使問阿貴，一定係你。喂，你唔好冤枉我喎，我冇偷你底褲啊，我只係掟強水落街啫嘛。係你。我喺呢條街做咗40年生意，年年都加我租。我間書店由地鋪俾佢逼到上2樓，由2樓一路逼。咁你點解掟我玉的啊，華叔？我真係冇掟到你阿玉啊！我嗰晚收到封加租信，我猛起上嚟，咪將通渠水抌落街咯。我係掟過一次啫，我會自首噶啦。冇掟我玉咪算啦。我諗一定唔係你啊！你咁有文化，點係你做啊？係啊，啱。所以呢單嘢我哋唔好講啦，啊，不如講翻呢單好嘛？咩呢單我單啫，得一單啫嘛。唔關佢事噶嘛，以後唔好提華叔嘅名啦。咩啊？華叔你都知啊？講到埋㗎嘛。嗱，你諗下，如果我哋冇生意做，趕咩人趕晒出去嘅，最着數邊個？業主咯。咁但係佢趕晒我哋走，邊度交租俾佢啊？咁點解無啦啦交我哋3倍幾租先？最近有筆投資咁收過啲黃金地段啦，即係呢個銀座啊，都俾佢收過埋。聽講呢個大陸佬嚟咗香港，所以佢哋咪逼我哋走咯，收我呢本都唔使賠錢啦。你要踩上去抗議，如果佢唔肯傾，我就扔佢嘢。我要凍啊！俾你啊，先生。凍檸茶，少甜啊，唔該嚇。就咁坐，就咁坐都唔得㗎，要淋咗要燒嘢先至示威㗎嘛。喂，你咪喺度搞亂檔啦！人哋都咁好俾個地方我哋靜坐咯，仲喺度搞震。係啦，我哋嚟發表下意見啫嘛，你唔好搞咁多花神啊！人哋仲攞嘢俾我哋飲啊，我哋嚟揾大陸佬啫嘛，大家香港人唔好搞人哋啊！各位街坊，我老闆想同各位街坊傾幾句，不過唔准太多人，麻煩請幾位代表同我上去。喂，我哋嗰個執事上嚟啊！執事，我都想上啊！咁啊，咁你睇我上去啦，你個樣唔睇得都嚇得嘅，不過記住啊，千祈唔好亂講嘢。 Yes, darling。我本来是想把整个西洋菜街都买下来的，但是通过我几次的微服私访，终于弄明白了，这条街之所以火爆的真正原因，不在于它的地理位置，而在于你们这些人。正是你们商户之间的齐心协力、互惠互利，是你们的真诚感动了所有来过这里的顾客。所以，如果我单单是买这条街，无非是让那些贪得无厌的房东受益。所以我决定放弃原来的计划，就在隔壁再买一条街，然后把你们大家通通请过来，再开设新店。幾多錢租先？我不但不会增加租金，还要对各位免租3年。但是，请各位来一下。咁有大氣啊！你講啊！咩？各位，新西洋菜街就要有新的理念。我的想法是，传统要继承，观念要更新。前2天我在你们街上看到有一个年轻人开了个新店，就很有创意嘛。我仔啊，呢樣嘢我仔開啊，唔係我仔諗到你偷咗。听我讲，这2个年轻人已经被我请到节里来了。上咗嚟？2位年轻人，来，到。我欣赏他的创意，更欣赏他的坦诚，因为他的创意完全超新潮，而他居然有勇气敢把它带来见我，啊！所以我决定，新西洋菜街的整体规划就全权交给这2个年轻人了。喂，既然咁高興，不如我哋慶功打邊爐啦！哎呀，不過沒意思啦，要搞就搞嘉年華啦。哇，這玩意兒太浪費啊！插唔插水啦？
人探病，你又探病，咩都抄人。哇！家探病你發明㗎？咁耐都唔喐嘅，唔係揾呢個嘛？你嚇我？你未撳 lift 啊？唔好意思，咩事啊？仲冇 lift 啩？喂，短人，喂，死咗去邊啊？你快啲出嚟啦！你唔好以為你咁樣嚇到我啊！奶叉燒嚇我。你打到我個叉燒跌咗落地，我咪拉翻乾淨佢咯。Sorry，咩聲？俾我撞幾撞啲電纜應該有啲鬆嘅啫。電纜鬆，根本會墮 lift 㗎。墮 lift 同玩跳樓機一樣啫嘛，不過跳樓機係個遊戲，墮 lift 就會死咯。死？唔係咁快啊嘛！我迪士尼未去過，甄子丹未見過，我拖都未拍過，手又未拖過，連錫都未俾男仔錫過。你幫我啊你！我諗住錫你一啖，分散你啲注意力，等你冇咁緊張啫。幫你啊！冇啲啊！好少少。我拖埋你啦嘛。冇打，日日都窩頭，好傷㗎。你唔使俾我窩嘅，你唔放手。一隻手你都打到我咁，一日放埋呢隻手，呢兩隻手我咪死得。真係唔好意思啊！唔好客氣，最緊要幫到你。死啦！你仲要揾幾耐啊？好似呼吸唔到添。講到尾都係注意力嘅問題啫。我有一個極度分散注意力嘅方法。又窩頭。唔好意思啊，你錫我，我窩翻你，等價交換，我會舒服啲㗎。咁我明，我要10個。你點啊？我冇事啊，不過唔知佢有冇事啊。講到明唔窩頭㗎嘛。Sorry 啊，不過你個頭真係好容易窩中咧。呢層我知，江湖上嘅朋友都稱呼我為二窩頭。唔該晒，我哋揾日得閒再窩過啊。以為你咪係嗰個石堅嗰啲屋企人係嘛？唔係，我石堅本人。點咯？嗱，因為咧我而家趕時間咧收工嘅，咁啊長話短説啦。嗱，你而家患咗嘅咧就係Genesis Particular Stem Cell Particular Stem Cell Tumors。咩咪啥？即係睾丸癌。睾丸癌？我睾丸癌？喂，你有冇搞錯？我幾多年冇搞，有醫生你有冇搞錯啊？冷靜啲，冷靜啲啊！嗱，呢個病咧就同有冇搞嘢冇關係嘅。咁我而家真係趕時間去搭 shuttle bus 啊！咁咧聽日我見到面咧，之前再傾。嗱，你睇下，真係㗎。係啊，醫生啊！我腫晒睾丸，真係。石堅，石堅。都唔係我。佢叫今日。阿堅，你咩？喂，我知道高英呢個嘢好難開口嘅，但係諗到你突然間真係差英文嚟嘅，你識睇咩？小學都未畢業，畫晒圖㗎，下面同一模一樣啦。阿堅，諗到你有咁攞嘅病，早知當時我就不如醫下小童你啦，有乜所謂啫？係咪先？咦，你冚家拎見到有病即刻轉軚。你真係咁諗，我就開心。你而家反正都唔似。呢條友想喊到咁嘅衰樣啊！我覺得唔擺得幾耐啊。係咁啊，最近有啲慶日子嘅，你咪約阿小龍出街食飯咯，夜啲都唔怕㗎，我唔介意。咁大方，係真唔係啊你？我聽日生日，你個家業咁巧啊，今日絕正聽日生日。咁就啱啦，你都想同小龍過生日啫，一啲約佢，我請客，你想去邊啊？你都粉腸咁孤寒，分分鐘請我老麥上係。多謝你，多謝晒啊！你條茂你食得幾多啊？佢當做白金咯。冇所謂啦，一場兄弟嚇。
你都咁熟慣，搭巴士用小童八達通，難得你請仲作你親。你知啦，我哋啲餅擺到幾耐，我想食鮑魚。我你就不接啦，生天手就咁冇胃口，咁我毒你唔使啲鮑魚都坑死你啊！鮑魚啊，咁就啱啦！啱啱舊年咧先買幾廿斤條頭包，都諗住都唔知嚟做咩餵貓啦，即刻成日都揾人頭講，要用翻個肚清理瘡瘡。你知我哋唔知俾幾多，阿爸6、7歲俾我得噶啦。到時你就知，我連買啲嘢等你好翻得到。係咁話啦 ，OK。嗱，話時話，雖然第一次嚟屋企，千祈唔好買手信啦，嚇唔得，索蕉要。我聽咧做嗰兩個書啱啱收成，我話你咪食蕉嘢啦。我真係仲記得我中意吔蕉啊！係啊，瞓啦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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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聽見啦。老公，使唔使咁行噶？你係咪啊？食屋企買咗睡衣咪得咯。咁難得幫我堅哥做生日啊嘛。咁我係做一次生日。哎呀，你陣間唔好講啲咁嘅説話，崩行忌崩口碗啊！你睇下你啊，先得啦，長到就甩啦。係咩？我整下佢先。啲相，哇，擺喺度。呢個最重要。嚟啦！哇！叫你幫我識咁啊嘛！小龍，你好型啊！我哋兩個做成咁，使唔使我換翻到大點執嚟請翻你哋啊？哎呀，唔使啦，大家自己人咁熟，三冇送飯啫嘛，係咪先？乜冇送飯啊？食死你得啊！老公啊！係，我老婆咧就整咗好多嘢俾你，佢話咧生機手係唔使戒口嘅。得。恩愛喎，梗係。個針包做得幾骨子喎，做我上喺度。梗係啦，你喺我屋企嘅地位非常之崇高啊！你同啲祖先擺埋一齊㗎，我哋有一張睇你幾時。你喺我屋企嘅地位都好崇高㗎，你張相都同我啲祖先擺埋一齊嘅，不過朦啲啫嘛。堅哥你坐啦，唔使坐啦。唉，早啲埋咗食飯啊嘛，成個早啲上路啊！小童，你煮咁多餸俾我食啊，真係多謝你。堅哥你坐，好好食。坐就得。大堅食好食你。小龍啊，小龍，有雞又有魚有蝦，我最中意食咕嚕肉啲。二頭包，二頭包咧？你有買咩？買咗攞翻嚟㗎。冇啊。擺咗喺後邊。嗱，呢就係樓下麵包鋪啲二手包，係攞嚟餵貓嘅啫，唔啱食啊！攞咗佢咯。小童啊，喂，飲啲酒啊！你生機手食乜？老公啊，你唔係收埋咗支路易13嘅咩？攞出嚟飲咗佢啊！嗰支嘢60大壽至飲嘅喎。咁今日堅哥大壽啊嘛，攞出嚟啦！免手當大壽啦，你。知道嘛？你好嘛，師傅。喂，幫我上及獎嘛？及咩及啊？有咩緊要得過及獎嘛？大鑊啊，老豆！原來係石堅冇高血癌㗎。嚇？唔係話你點知㗎？我頭先同堅仔睇戲啊嘛，佢突然間咧伸條脷出嚟話要錫我喎，咁我話要錫都得，講個病人交換啦，跟住佢同我講咗呢單嘢啦。原來咁嚇？你做咩睇做伸條脷出嚟啊？而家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啊嘛，老豆啊，而家點搞先？攞我哋支針用出嚟，開路13，弄佢老豆入嚟啊！阿堅哥啊，咁耐冇見，原來你走咗去學針灸同埋推拿。我哋10幾年都為咗今日啫。老公啊，揾唔揾到你個支路易13啊？揾到啦，仲揾多咗啲英雄，你知啦。今日咧我哋幫阿堅咧就做生日啊嘛，其實咧就最想嘅就攞佢條命，唔係最想你就救翻佢條命。救佢條命點救啊？嗱，現今科技咧對 cancer 冇辦法㗎，就唯獨是我哋以前嘅宮廷裏邊咧就有呢條秘方喎。有冇聽過啲皇帝有高血癌嘅？有喎，咪就係咯。嗰條秘方喺邊度揾到啊？使乜揾啫？知冇知道睇鑑李連英喺紫禁城攞咗條秘方出嚟，禮之後交咗個曾孫李連杰，李連杰同我熟到不得了，跟住交俾我。李連杰係李連英嘅曾孫，李連英係太監，你讀個書先你。搏翻嘛，就係呢支啦，攞你命10幾。仲喐過？梗係啦，生命力強啊嘛。老公啊，係咪真㗎？點知個曱甴有 cancer？咁又冇喎。咪就係咯，聽落都幾科學喎。阿堅哥啊，你要試啦，試啦。我攞翻佢雪凍嘅先至。我攞翻嚟。哎呀，係掹咗個出嚟，3分鐘之內一定要搞掂佢。阿女，即刻撳佢。喂，放啊！做咩俾我飲啊？快啲啊！喂，我知啦。橫掂都係要飲㗎啦，喺條女面前認啲先。做乜草窿啊、草蜢啊、鹽蛇啊嗰啲快出啦！你真唔中同我想話俾你聽呢樽嘢咧就唔係攞嚟飲嘅，係攞嚟搽外敷嘅啫。你飲咗其實你唔緊要。點啊？冇所謂。嗱，我咧仲有隻嘢，你食咗佢咧就可以抵紅翻㗎啦。阿女，攞出嚟，成嚿生吞就得㗎啦嚇。喂，
你玩夠未啊？玩夠未？我問你玩夠未啊？扮高遠眼你！阿邊個？你扮高遠眼？仲想揸你個波啊？唔准問得女啦！係啊，媽咪，佢真係想揸你波啊！係咪咧？我未波。點解你要呃我啊？對唔住啊，我做咁多嘢都係為咗想見你啫。尤其是當我知道你仲咁關心我，咁多年嚟你一次都冇湯俾我飲。喂，靜靜！你講乜嘢？我聽唔明㗎。呢個煲湯俾邊個啊？嚇！而家日飲嗰啲湯啊，我都有份飲㗎，話唔定我早啲飲過你添啊！佢嗰個樣係真㗎嚇！你煲湯俾佢？唔係，老公，我見阿堅哥佢老婆死咗咁慘，冇湯水，咁我哋話你煲開啦，咪分啲俾佢啦。佢冇嘅嘢你又俾佢，佢冇錢俾高啊！你幫佢收期，佢老婆而家唔喺度，我唔陪佢瞓啊！你真係陪佢瞓啊！講咩啊？我同你兩夫妻咁多年，點解你唔信我啫？我哋三個本來好朋友嚟㗎嘛，點解搞到自細有仇咁啫？你明唔明啊？呢個點解啊？你收聲啊你！佢搞到你唔係遇咗咩鬧㗎？我冇遇過啊！你知我買餸，見到滾到俾你飲啊！兩頭龜龜龜，我知你有冇滾上床啊？我咁嘅人啊，生個仔咁高大啊，我點解又唔係滾出嚟㗎？我諗你唔記得，當年同我講過乜嘢？我係好諗照顧小童啊！我真係冇諗過，你今日會同我講呢句説話。我老婆喺邊啊？你斬了咩？追唔到你！老婆！而家係你啊！人工你犀利做咩？同 Kelly 好熟咩？我同佢同學嚟嘅。啊！呢個大陸佬都算有米喎，幾年都搶到嚟。聽講話一陣仲有麥當勞喎。真係得，生完個蝦餃仔嚇，都仲係咁索，仲係跳得唱得。你好傻啦，入女校㗎。我都係啊。啊，生仔咁筍，我哋轉頭翻去沖翻個啦。你邊忽似女人啊？三個頭啊！得得。咩？都掛住老母啊？掛緊㗎啦，掛咪揾咯，識得收嚟使死咩？哇！點揾啊？香港仔咁大，唔係我都未試過走咁耐嘅。以前唔開心啊，落去請人燈麵，最耐嗰次都係整咗大氣就翻嚟㗎啦。今次都唔知。首歌好聽啊！首歌咧就是我不好。我同佢講過照顧一生一世，佢問題而家係半世喎，咁仲有下半世㗎，咁最多我冇錢愛佢多一些，日日都對佢好啲，乜都唔理啦。佢叫我行左，我唔會行右；佢中意聽樂友，我唔會播尹光。如果俾我見到佢，我唔會再講照顧一生一世，我會話我祝佢10000年，勁唔勁？勁！我翻過去先啊。其實同阿媽道歉咧，實有機會嘅。不過揾到佢之前，你咪應該同個人傾下偈。咁揾到阿媽嘅時候，俾佢知道，起碼佢都開心啲。講咩頭先喺度？係咪小龍仲未翻啊？你啊，阿叔仲好擔心佢啊。抵佢死喎！咁好嘅老婆都要鬧佢走，我唔望小龍，我一世都唔翻嗰邊。老豆啊，你咪咁啦，蝦嫂走咗，你咪一樣咁鬼擔心。如果唔係你哋日嘈夜嘈啊，蝦嫂都唔會離家出走啦。到咗呢個時候，你哋仲嘈得落嘅？你得唔得？哇！咁好多街坊啊，好熱鬧。好難得啊！咁啊嚇，好似平時一樣，間鋪頭都開晒。已經唔覺同你都做咗10幾年街坊啦。係啊，我記得我喺度開間電話鋪，你嗱聲喺正我對面開間，幾叫啊？唔係，係我開先，你先開。即係你開先啊！我租咗呢間鋪位先㗎，你一見到就即刻走去搶住租對面嗰鋪。有冇記錯啊？我開租嘅係8月11啊，你係13號啊，黑色星期5我最記得。乜嘢黑色星期5啊？我開租係8月8號，888早記㗎啦。我哋咁都要爭㗎你唔想問垃圾婆啦？你咪垃圾婆啦！喂，你真係牛入啊！我哋唔係真係搞嘉年華㗎。嘉年華？對，庆祝為名，抓人為實。最近不是經常有人往你們這扔硫酸嗎？我懷疑是衝着你，但是我懷疑我不敢肯定。緊接着我派人調查他的底細，發現了一樣東西。
这个人你们认識？太子炳，冰冰，請。細你唔使指出嚟。冇啊！睇住你啊嘛，你啊，幾齊人啊？我哋搞咁多嘢為咩啊？吸引你哋上嚟一鑊熟啦！你傻㗎，你黐線㗎！喂，細隻女，你冇喺度認親認識㗎？喂，炳女，你話晒場街坊啊，你使唔使扮晒大陸妹嚟整我咁見外嘆啊？你認得我啦咩？既然你認得，我係太子炳個女，你做乜問咁多廢話？我梗係要嚟報仇。喂，你報咩仇啊？幾時你老豆啊成搞我哋啊？喂，你報仇乜嘢點報仇啫？如果唔係你哋，佢點會俾陳局長拉咗？如果唔係你老豆啊，逼小童嫁陳局長啊，佢使鬼俾人拉咗去咩？係因為佢問㗎，老豆先會俾人拉咗去用刑啊！佢一陣就走咗啊！冇咗拉咪好咯嚇，死咗啦！我嚟都冇用㗎啦，跟我翻去啦。點解要跟你翻去？耐冇開工唔記得咗添。嗱，我係卧底，即係差人啦。而家即刻跟我翻差館。你拉唔到㗎！老婆，你睇呢嚟啊！我裝近水㗎，只要我一撳掣，我水上連埋呢度所有嘅水桶都會爆炸，成條西洋菜膠會落住近水。救命！離開張凳，我打一樣會爆。你想報仇啫係嘛？好似你老豆咁呃我哋租啊，趕我哋走啊，唔使咁做嘢啊！我呢度咩下體我啲女人啊！做行人咩條路咯？你人人為佢嘛？原來咪大仔！冇用！你20年我好景商場派卡片嘅功夫，果然冇白費。炸彈成空㗎！我再揾好多3次，真係做回報，仆街！我要給你30點麻辣子彈，都留㗎。老婆，这是何苦呢？以后你这么年轻，身材又这么好，何必非报这个仇呢？真是不该。做什麼仆街啊？做什麼？你仆街啦你！媽，我先估拆彈專家，拆彈專家嚟到爆炸啦！睇點解會走先啦？唔好理你，你快啲快啲，死！我攞翻呢個去，你攞鎖散啲人啦！小心我鬥，知道嗎？老婆，你冇事嘛？你會爆出嚟㗎？哎呀，做乜嘢嚟㗎？喂，唔好得，你試試咩殺㗎你啊？最你係咁噶，掹龍掹男，掹咗條線，我係識噶啦。咁多條線掹條得㗎？掹住紅媽咪掹男咯。咁啊紅定藍啊？誒老規矩啦，公紅自係藍啊。你乜㗎？喂，你窒，唔好掹，快啲。你窒啦，你窒唔該你，冇時間啦，唔該，我掹佢好啦。堅哥啊，咁多年嚟你對我點？我明㗎。其實你哋兩個都對我咁好，我有咩事嘅，你哋都會喺我身邊。就算翻返去當年嘅。我諗我都唔知點揀，老公，咁多年我哋經歷咗咁多嘢，呢一次我係生係死嘅，請你幫我摘。嚟咧，老婆，我愛你㗎。試下拆咗個電先啦，或者佢仲會停咧，睇我。我智勇雙全啊！我叫你走先㗎。哇！呢個時候都想仲係人嚟嘅咩？喂，大家都係好街坊啊嘛！我哋記過晒㗎啦，呢度
先擺上嚟，睇唔睇仲危險啊！喂，你哋兩個啊，翻去飲湯啦。導演片，即係咧第一次拍啲 photo movie 咧，好緊張，即係會拍個鋪路啊，好短喎。唔使驚，我專程由日本空運咗個 A.V. 女郎俾你。A.V. 女郎邊個啊？蒼井空。蒼井空啊！介紹你識。呢個就係蒼井空啦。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喂，蒼井空胡杏爺喎。はじめまして。私は蒼井空です。我可唔可以唔清楚胡杏爺點嘅樣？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真係唔似。阿杏兒啊，到中門3喎。喂，好年啦，可以翻 TVB。俾咁多蒼井空啊，鹹濕仔。老嘅亂嘅都好嘢，一家笑騎騎，臨時亦是使不捨，加油減法的，升咧炒樓又買車，晚晚都平安夜，期望個個撈粗嘢，怕凍就走去食蛇。嗱，乖啲啦嚇，做嘢嚇，嚟試試下，全部都有，嚟，係冇客氣，嚟。請問係咪石堅先生啊？小童，小童，我唔係，我係小灰熊啊！我係代表山區希望小學嘅校長小熊嚟邀請你參加棒球場嘅揭幕儀式嘅。棒球場搞到咁大啊？咁啊好多人捐獻過？都係嘅。你唔使幫手？間唔中啊。老公啊，個個都一雙一對，有細節目咁，咁我哋就即係你露空咯。總佢嚟㗎，嫌棄我啊？咁我去增高咯。咁要你增高嘅，咁我咪落空咯。去到旺角乜都買，通街有名牌，貴嘢平嘢都抵買，咁樣先至係。Sony 龜苓膏，反正米蘭站。企畫德國報，仲有個巴力路，高高興興賣廣告，花就客氣有前途，年年歡樂。多謝無患子 ，Focus Contact，三哥眼鏡，UV，TVB，邵氏，係啊，多謝各位老弟，多謝。新年流流真正口，冇病冇痛唔使就嚟，父母唔使憂，仔女都買樓，難道有月揾月搞？恭喜你，老嘅亂嘅都好嘢，一家笑騎騎，臨時亦是使不捨，加油減法的，升咧炒樓又買車，晚晚都平安夜，期望個個撈粗嘢，怕凍就走去食蛇，觀音姐夫任你點借，家富貴掂過碌蔗，年年歡樂。食嘢玩嘢，年年歡樂，歡樂年年，年年歡樂，歡樂年年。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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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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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
喜恭喜恭喜你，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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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新年流流新正頭，冇病冇痛唔使做，父母唔使憂，仔女都買樓，賺到有血滾血搞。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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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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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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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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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老嘢亂嘢都好嘢，一家笑騎騎，臨時亦是使不捨，家有咁發嘅，升咧炒樓又買車，晚晚都平安夜，期望個個撈粗嘢，怕凍就走去食蛇，觀音姐夫任你點借，家家富貴連個碌蔗，年年歡樂歡樂年年，恭喜可喜，買屋買田又買地，恭喜可喜，買屋買田又買地。M K 買嘢任你點 hea，身上處處食嘢。